大家好，好高興又喺水晶新透視同大家見面。咁今次我係會同大家講一講水晶同風水嘅一啲關係嘅。咁有好多朋友可能都會諗啊，點解風水咁得意嘅咧？擺一啲物件就會影響一個人嘅命運，或者一啲先人葬喺一啲墓穴又會影響後人嘅命運咧。咁水晶同我哋有啲咩關係咧？咁喺呢度我會同大家講一講嘅。咁嗱，大家可以諗一諗，譬如我哋話有啲朋友住喺一啲屋對住一啲尖角位，咁呢啲朋友咧會產生一啲意外啊，或者去產生一啲病痛啊咁樣。咁點解會咁奇怪咧？咁如果有睇過我哋前幾集嘅朋友，可能會容易啲明瞭，因為原來我哋每個人或者每件物件，佢哋都有一個電磁場喺度嘅。咁我哋人同埋物件喺未接觸之前，其實呢個磁場都可以互相喺度互動緊，互相喺度影響緊嘅。咁如果我哋人係呈一個橢圓形嘅氣場包圍住我哋一個人體，如果有一啲尖角嘅物件或者一啲尖嘅建築物，咁佢都會產生一個尖形嘅氣場，咁好容易咧就將我哋嘅磁場咧擾亂或者甚至係劃破，咁對我哋咧造成一個情緒上嘅影響。咁我哋做事嘅時候咧就會變咗咧就思想就唔會咁清晰啦，咁有時精神恍惚，甚至會產生一個意外添。咁啊比較容易啲喺科學方面咧去理解呢樣嘢嘅。咁至於你話擺一啲物件，因為每一樣物件其實有佢特定嘅震盪嘅頻率。咁我哋身體其實有7大能量中心啦，喺之前幾集亦都同大家講過嘅。咁如果我哋呢7大能量中心咧有咗一個失衡啦，或者唔完整啦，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個人嘅健康同埋情緒嘅。咁而水晶咧就可以啱啱好咧，可以調整翻我哋呢一啲輪位啦。咁我哋喺呢一方面咧就可以適當咁樣選擇。咁譬如話我哋風水上面我哋有所講嘅，譬如煞啦咁樣，咁我哋其實就可以用一啲咧水晶球啦，作出一個化煞嘅原理嘅。咁或者有啲譬如旺氣不足嘅地方咧，我哋又可以加啲陣落去，將呢個陣咧將旺氣加強佢嘅。講到用水晶陣，咁其實咧佢有幾樣嘢我哋可以用，咁譬如3星陣啦、7星陣啦，或者9星陣，或者12星陣都得。咁但係一般嘅人咧，佢哋都係會用7星陣嘅，呢個係一個比較普遍啲啦。咁7星陣佢嘅組成係點樣，同埋原理係點咧？咁佢係由用7顆水晶咧組成嘅。咁外圍咧就係圍住6粒水晶啦，而中間一粒比較大嘅。咁利用我哋相間互相嘅連結同埋互相嘅震盪啦，產生一個比之前咧無數倍大嘅能量嘅。咁佢嗰個好處係咩嘢咧？咁係一個發射力強啦。咁我哋可以將一個屋企裏面，譬如一個旺氣本來係好差、好低，甚至係冇嘅，咁佢可以將佢加強翻。將整間屋企裏面嘅旺氣咧加強嘅。咁而且可以將一個好嘅信息咧遙距傳送去到較遠嘅地方都係可以嘅。咁喺之前我會講過啦，好似譬如先人嘅墓地點樣會影響後人咧？咁其實因為先人同我哋都有住相同或者話可以講話接近嘅頻率，咁佢同我哋其實仍然咧係有一個聯繫嘅。咁當係種喺嗰個墓地嘅時候，咁如果墓地附近嘅能量無論係好與壞，佢都會以翻自己嘅頻率載住呢啲頻率同一時間輸送去到俾佢嘅後人嘅。咁所以如果係好嘅，當然會影響到後人都可以係好啦。如果係唔係嘅就相反，佢哋會變得好差啦。咁呢個7星陣咧，其實我哋就可以利用呢一個原理添。咁我哋大家可以揀啦，揀一張我哋自己認為最滿意嘅照片，咁啊可以擺喺呢個陣嘅下邊。咁將佢呢一個好嘅信息咧源源不絕咧咁發放出嚟，咁要增加咧呢個屋裏面啦，或者呢個相片裏面嘅人嘅旺氣嘅。咁同樣原理啦，咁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啦，用紙啦寫低一啲其實我哋嘅願望啦，擺喺呢個陣嘅下面。咁將呢個信息咧不停咁發射翻俾我哋自己收翻強化佢，而最後咧達到佢嗰個結果裏面。咁用7星陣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啦，可以嘅話就係配合一啲叫做水晶洞嚟用咯。因為點解咧？因為7星陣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發射性嘅物件，咁如果能夠配合翻吸納性就最好啦。咁好啦，講到呢個陣嘅強大發射嘅陣之後，咁我想講一啲係納氣嘅陣啦。咁其實我哋當利用發射嘅時候，如果配合納氣當然最好啦，因為我哋所講啦，譬如有子彈梗係好用啲啦。如果你個磁場根本係弱，放大咗佢當然係好。但係如果磁場根本係強嘅，我哋能夠再放大再運用嘅更好添。咁我哋其實可以用一啲球體都可以做到一啲納氣嘅效果。但係球體當然亦都唔夠一個紫晶洞咁好用啦，因為佢嗰個吸收嘅功效係比球體咧大大增加。咁但係如果講到紫晶洞，其實我哋亦都可以用洞咧擺啲陣。咁例如譬如我哋所講嘅五行陣啦，因為其實紫晶洞佢本身每一個嚟講已經能夠係喺佢間屋嘅每一個角嗰度吸收咗一個磁場而保留喺屋企裡面，凝聚不散，煞氣已經化咗啦，只有旺氣保留。但係如果我哋再利用埋佢洞，
本身嘅形態嚟分咗去做五行，五行再相生，咁再將每一個洞原本身嘅力量再加大佢。咁樣對於屋企裡面嘅磁場嚟講咧，就更加效用更加大啦。咁如果一間屋企係細嘅，可能地方就冇辦法啦。如果地方係大係許可嘅，呢個方法咧就係一個最有效嘅辦法啦。咁如果七星陣同五行陣個洞係可以點樣配合咧？咁我哋其實就可以有兩個方法嘅。咁第一個方法咧就可以將陣按住佢哋五行嘅形理分佈喺屋企嘅5笪地方。咁然之後咧，就再將呢個發射性較強嘅七星陣咧，就擺喺呢個紫晶洞嘅前面，作為吸納咗之後咧，再將呢個吸納翻嚟嘅氣咧，再發射出去。又或者如果話擺洞嘅地方已經太少啦，咁仲有冇辦法咧？咁其實都可以，仲有辦法，就係話將呢個陣咧，就擺喺個洞嘅對面位或者對角位，咁就產生一個對流嘅作用。咁就係話一個吸收，一個發射。咁令到呢間屋企咧，好似有一個漩渦咁不停喺度循環緊。但係呢個漩渦咧，就係一個好滋潤人體嘅漩渦嘅。咁喺下一集我係會同大家講一講水晶咧，關於係人體治療嘅一啲作用嘅。咁亦都係最後一集啦。咁有興趣嘅朋友請繼續收睇啦。